各位弟兄姊妹早晨，今日咧大家都好開心啊！見到彼此見到啊，打下招呼啊咁啊，咁啊呢個都係我哋恩泉嘅傳統啊。有時完咗崇拜咧，都好似唔係好捨得走咁啊，大家傾下偈先。好，咁啊我哋咧就專心預備我哋嘅心去敬拜我哋嘅天父。咁我哋特別係歡迎新嚟嘅弟兄姊妹啦。如果第一次參加我哋嘅教會崇拜，我哋歡迎你，無論喺網上嘅或者係喺實體嘅當中。咁我哋喺我哋嘅教會當中咧，我哋好多唔同嘅網上嘅資源啦，可以無論係我哋嘅手機程式啦、我哋嘅網頁或者係我哋嘅臉書，咁你可以多啲了解我哋嘅教會。我哋嘅手機程式特別係真係一個牧養工具嚟㗎，所以我都係繼續鼓勵大家無論係靈修材料，無論係每個星期一啲嘅分享。特別今個禮拜咧，我喺牧者心聲度會同大家分享下咧，我同阿 Pastor Ada 同埋阿 Tiffany 咧喺10日前咧，我哋去咗滿地可一個嘅退休營啦。咁嗰個裏邊有好多好特別嘅經歷，因為啲相咧你可以睇下啦，好靚啊！有機會你去享受下一個湖邊嘅一個退休營啊，好靚嘅地方，亦都係好讓我哋能夠親近經歷神。咁咧親近經歷神咧，其實我哋教會亦都一路有主日學啦。咁我哋9月13號、12、13號嘅週末咧，我哋就會開始我哋新一季嘅主日學。鼓勵大家咧，你係按住喺網上邊或者喺手機程式裏邊見到一啲唔同嘅科目，裏邊有詳細嘅介紹，亦都有邊個先生啊咩時段，包括禮拜日㗎啦，係實體嘅，同埋咧喺週間裏邊我哋都有啲網上嘅，所以按住你嘅時間、你嘅需要，好鼓勵大家你真係喺神嘅話語上邊去扎根，去學習神嘅話語。咁亦都咧，我哋嘅Sunday Kids Club 咧放完暑假啦咁嚟緊9月就嚟放完暑假，應該話未放完，仲喺暑假裏邊，就嚟放完暑假。咁我哋就會9月20號開始啦，就會有 Sunday Kids Club。咁今期咧就會係詩班。咁希望咧，如果將要唱歌嘅小朋友、適齡嘅小朋友啦，請你家長留意啦，你可以咧為佢哋報名。9月20號開始，咁就每個星期日可以一齊去透過唔同嘅活動，亦都透過去歌唱嘅練習啦，係預備好佢哋，亦都讓佢哋咧喺唔同嘅節期啦，特別係聖誕節啦，可以有機會一齊獻唱嚇。咁呢個都係好好嘅服侍。咁請大家家長係留意啦。咁另外咧，就上個星期都有提過，我哋2年一屆嚟緊新一屆嘅義工選舉啦，無論係即係全新嘅董事啦、董事局啦。第二咧就係執事啦，亦都有我哋全新嘅Council、Church Council 啦、議會啦等等咧，我哋都會有選舉嘅。咁已經有晒名單。咁如果你係會友嘅話，或者你經常參加我哋教會崇拜咧，我哋已經透過電郵咧係發咗俾大家㗎啦。咁我哋嘅安排咧就係喺8月16號，即係上個星期到嚟緊月尾8月31號之前咧，呢度任何嘅候選人，你話我哋有啲疑問喎，想了解佢多啲喎，又或者你覺得過去對佢嘅認識，或者你係有唔同嘅意見，咁你可以提供，以至我哋能夠咧去參考。咁我哋8月30號之後咧，我哋就會確認各個唔同嘅部門嘅義工領袖，然後我哋喺9月27號嗰個星期，我哋會有正式嘅選舉嘅。好，咁以下咧有一個短片，就我哋建堂都係為着去得人，為咗咧喺呢個社區能夠成為見證。咁我好開心咧，就有一個30秒鐘嘅短片，係唔係關於建堂，而係關於咧我哋外展嘅。我哋外展部咧，我哋嗰個 Seedling Group 即係我哋最近咧孟常嗰度咧，就佢哋老人家就喺有個花園。咁我哋就服侍佢哋，亦都咧種咗，幫佢哋開整嗰個花園，好靚嘅喎。我希望我哋將來教會嘅天花，即係個最頂嗰層咧 rooftop 咧，都可以有啲咁樣嘅花園就好啦。我哋唔單止咧幫佢哋去種植物啦，增添佢哋生活嘅情趣，亦都咧有啲老人家可以喺嗰度咧去休息啦，可以同人傾偈啦，亦都種咗一啲嘅水果㗎。因為我哋嘅 first crop 第一次咁都為咗呢個 Seedling Group 鼓掌咁願意大家咧有興趣咧去參加個 Seedling Group，因為其實我哋嗰個幼苗小組咧都好多，就係一年都有好多唔同嘅活動啦。咁請大家特別留意啦，亦都係參與佢哋嘅侍奉。咁另外咧嚟緊咧就個人都有份參與㗎啦，亦都講咗成個夏季㗎啦。嗰個係咩活動829係嘛？
829咧，我哋會有呢個恩泉嘅嘉年華，咁我都好開心見到咧，即係咧喺唔同嘅組別咧，你弟兄姊妹都開始邀請你啲朋友。咁如果你仲未邀請朋友咧，請你邀請朋友。不過留意咧，呢個叫做嘉年華，就係家庭個家，即係話咧，你係恩泉家一份子咧，其實有你份嘅。千祈唔好諗住咧帶人嚟冇人嚟啦，冇朋友嚟喎，冇鄰居嚟喎就唔嚟，因為呢個係嘉年華包埋你份。所以咧請大家你係家人更加要參與，唔單止係義工嘅參與，更加咧就係你嚟投入享受我哋有幾小時彼此之間嘅交談交流好唔好啊？咁亦都可以同一啲你見到好生保嘅，可能係社區嘅朋友啦，可以有機會接觸介紹自己咁好多嘢玩嘅喎，就你會見到咧，我哋黃色嘅部分停車場咧，就係泊我哋嘅車啦，或者係其他一啲嘅新朋友嘅車。咁藍色嘅部分咧，其實就泊我哋義工嗰啲車，因為佢哋會搬好多嘢翻嚟嘅，咁所以佢哋要泊近啲唔得。咁中間你見到好多一粒二粒咧，白色嗰啲睇唔到呢個係咩咧？就係我哋到時咧有好多大型嘅遊戲啦，有好多唔同嘅餐位喺嗰度嘅，就好開心嘅。咁但係咧，你記住，如果你有朋友嚟咧，你直入去我哋嘅教會嘅大堂出邊呢，我哋大堂門口嗰兩個入口，即係嗰兩個門嘅入口咧，粉紅色嗰個位置咧，其實就會有個 reception desk。咁裏邊咧就會攞少少嘢嘅，就我話俾大家聽攞咩啦。咁然後咧你就可以一係出翻去玩，一係咧就入去嗰個嘅 free market 就我哋個 free market， 大家記得啦我哋有個慷慨嘅 free market， 讓我哋大家已經捐贈咗好多嘅物資㗎啦。咁就有啲社區人嚟到，佢可以自由奉獻啦，去採購呢一啲嘅物資。咁咧，你喺嗰個 reception 嘅時候咧，一個地方係有嘢飲嘅，有咖啡啦，可以飲下咖啡傾下偈。另外咧就會攞咗一張票，嗰張票咧就係免費讓嗰啲來賓咧可以有一個免費嘅飲品同埋雪糕。咁就另外咧就係我哋亦都會有一啲嘅 pizza 啦，係喺當中。咁就唔需要個憑券攞㗎。總言之就係雪糕同埋嗰個飲品就係需要憑券攞啦。咁嗰個嘅 pizza 咧，大家就總之數量有限，用完即止。咁但係冇嘅時候點啊？咁我哋都有好多大量嘅 snacks， 1包2包嘅。咁所以你可以咧總之唔會冇一食啦嚇。總之有啲嘢揸落口，好話咁你就帶啲朋友嚟，放心。咁咧就亦都無論係佢中意買，有啲朋友中意買啲好平靚正嘅嘢，咁我哋去 free market， 或者佢同啲細佬哥一齊去玩喺出邊，亦都可以大家彼此嘅交流。我哋希望咧係一個好高興嘅日子，亦都希望呢一次係我哋嘅 final rehearsal， 出年入去新堂之前，我哋可以更加多呢一啲咁嘅同社區接觸嘅活動好嘛？我哋自己一定要喺度去 rehearse 下先，好讓我哋一齊咧繼續用詩歌去敬拜我哋嘅神。